無論去商場行街啦，定還是餐廳食飯啦，都會見到好多萬聖節嘅裝飾啊，好有氣氛。咁而我每年咧都會同朋友去鬼屋度玩咧，已經成為咗指定動作啦。嗱，香港人壓力咁大啊，有節日當然就係盡情玩下，同朋友見下面啦，玩鬼屋可以不停叫晒啲壓力出嚟啊！萬聖節而家喺香港越嚟越受到重視咧，亦都越嚟越多咧有關嘅活動舉行。好似呢日薛凱琪同余安安就去到澳門參與啊！呢日余安安以一身型爆嘅殺手打扮去到澳門出席活動，仲同薛凱琪上演一幕阿媽救女嘅精彩橋段添啊！余安安，唔好掃親啲嘉賓啊，唔該。哇！唔使驚，有我喺度啊！係啊，我哋一去到碼頭咧，我哋一見到佢我就哇咁樣，咁我啲助手就話：唉，你睇下你咧，薛凱琪你輸咗啦！你媽咪又 deep V 又露背咁樣，咁我媽咪因為今日係要做一個即係好似 Tomb Raider 咁樣，咁所以佢係一個好型嘅殺手，所以一定要係性感少少。同場嘅歐文斯早前同意大利籍男友分手，回復單身，本來就好平常。不過就有報道指呢位原來已經係佢第29位男朋友啦。Angela 呢日就話一切都係電台拍檔李志剛嘅錯啊！我哋成日講笑嘅，咁啊試過咧喺開咪嘅時候咧，咁啊佢話你就拍拖拍得最多啦，咁啊跟住佢就求其噏咗一個數字，就係唔係嗰陣時係唔知噏26次定乜，即係求其噏咗個數字。咁我哋就成日講笑咗，係啊26次。咁原來大家係認真去對待呢個數字，咁啊跟住一路由26開始幫我數，咁其實點會有咁多啊？數嚟數去咪嗰幾個。咁如果我真係要如報道講咁樣咁多，其實我1歲要開始拍拖。回復單身有個好處就係唔使事事向另一半報告。Angela 呢日就趁住去到澳門活動完咗之後，去咗澳門塔頂跳笨豬跳啊！ Angelababy 出道。